我淨係記得佢即係當年嚟嘅年齡啦，嘅年份啦。但係佢幾時去邊度做工，我唔知，因為我淨係知道佢七十歲就退休，做到70歲退休。咁佢當時嗰間屋仲係供緊嘅，佢自己住嗰間屋供緊，即係每個月當俾租咁噶。咁佢退休70歲退休嗰陣時係啱啱70年退休咯。咁佢去世係八幾年去世啦。咁佢嗰陣時太太係中途翻大陸娶定係點樣㗎？定係佢係娶咗老婆先嚟加拿大做嘢？佢係嚟咗加拿大，再收尾好似話排華趕啲人翻去，咁佢翻咗去咁啊結婚，咁啊收尾又話再開放，咁佢再翻嚟。